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卡比高。咁今日都係同大家開箱啲嘢啦。近排買得好犀利，但係咧今次唔係開卡啦，今次係開陀螺。因為咧最近都同朋友入咗呢個陀螺坑，好似其他差唔多年紀嘅朋友一樣啦，都係玩翻自己嘅童年。但係咧喺眾多嗰啲即係分 tier 幾強嗰啲陀螺之外咧，我仲留意到一種上漆嘅陀螺，即係佢嚿鐵咧係上咗顏色，好似我哋玩 Pokemon 有色違咁樣。咁我一開頭已經即刻俾呢樣嘢吸引咗。咁咧，我覺得嗰啲漆面咧，我覺得真係超級靚嘅。咁咧，我就今次又有幸起有朋友有消息啦，咁就同我講佢 J-Lead 呢一隻陀螺咧就翻貨，然之後咧亦都喺官網嗰度有限時賣出啦。咁我就好開心咁搶到呢兩隻，因為我知道咧呢啲都係賣得好快嘅嘢嚟嘅，包括日本本土，因為咧佢同 J-Lead crossover，然之後係有限定嘅球隊貼紙啦。咁但係我就冇買，即係我唔係好追嗰啲貼紙，因為唔係好追 J-Lead 嘅踢波隊，即係足球隊啦。我就純粹中意黑白龍，即係我哋左邊呢隻黑色啦，然之後白色呢隻。咁呢一隻咧就係蒼龍神劍嘅意式版，咁佢係上咗個黑色嘅漆嘅。我哋陣間開嚟睇下。呢一隻咧就係孤藍青龍，青龍定係魔龍咧 ？Anyway 就係我哋應該係叫左膠龍嗰一隻。咁佢就做翻個白邊，然之後黑色嘅底去襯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開箱咗先。咁我就會用個 time lapse 去拍，因為費事嘥咁多時間。好，過一過場先。OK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啊，分別開咗兩盒啦。咁咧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最主要咧就係我哋呢一上台上面嘅陀螺配件啦。咁咧呢啲發射器我哋都擺埋一邊先，因為就都係黑白色嘅拉條啦。好，咁咧再講一講點解我要買今次呢兩隻 J-Lead 嘅陀螺。咁就為咗襯翻我對黑白龍連號。咁啊，我覺得 display 出嚟咧應該會好好睇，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度鎮住台面先，跟住咧我哋一齊嚟睇下啲件啊。咁先睇呢隻蒼龍神劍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希望 iPhone 影到出嚟咧係 show 到嗰個光澤，因為咧我就咁實物睇，我覺得超級靚。然之後咧，佢連呢個位咧都係全白色，呢個位全黑色，咁你變咗咧成個 contrast 係。成個對比度係好靚好靚，咁呢個咧應該係大家會追嘅，就係160嘅固鎖啦，咁係好勁嘅，咁但係我就唔會用嚟打噶啦，反正我都有一個啦已經。跟住咧，你睇佢呢個軸咧，呢個應該係 V 軸啊，睇下先，呢個唔係呢個 V 軸，咁佢係一個睇下係咪到先。好似蓮花形咁樣，聽講就唔係好好打，但係咧勝在夠靚，你睇下透明嘅，少少閃粉，然之後一個黑色，咁你配咗落去咧，clean 啊，超靚，OK 喎，OK 喎，好，跟住睇埋呢隻左膠龍，應該都幾勁嘅賽場，但係咧。唔係喎，呢隻應該唔係左膠龍，因為佢呢個位唔係膠嚟嘅，佢係最原始嗰隻左迴旋嗰隻啦。Anyway，又係一樣啦，黑色嘅膠盤，然之後白色嘅上漆呢個位，唔知大家都有冇興趣收藏呢啲啦？定係大家買咗翻嚟都係會攞啲件嚟打？咁呢個位又係啦，做翻個透明嗰個位咧，就唔係就咁透明，佢落咗閃粉嘅。咁跟住呢個軸咧，就係應該係我哋嘅 F 軸。F 軸就都幾勁，我隻三角龍咧，我就配咗個 F 軸去打，因為咧
FR 軸同埋 LR 軸就冇配落去佢哋度，我配咗落我隻暴龍度。anyway， 講翻呢度先。咁佢呢一個咧都係黑色透明黑色，但係就落咗閃粉嘅呢個膠啦。咁跟住咧配埋落去咧就會係咁樣啦，係超正。影一影個分量先，咁樣啦。係 OK。另外咧，我想試下 mix and match，睇下佢哋如果全黑色個感覺會係點先？全黑同全白，我買翻嚟嗰陣，我已經係好想 mix and match 一下。全黑，雖然又唔係全黑啦，但係都做到嗰個感覺。睇呢隻先，因為始終個膠個位咧，佢哋係另一隻色，即係白邊就配咗黑底。OK，嘿，其實都幾型，咁樣擺嘅話，有冇 feel？蒼龍神劍佢呢個文章佢都係做翻印翻黑色。超正！哇 size 係白色啲大好多，咁樣啦 ，OK 喎，幾靚仔嘅，一定要收藏啦咁樣，係咪？擺埋上面先，有 feel 喎，放大下 ，OK 喎，得唔得先？留言話我聽靚唔靚？我哋應該唔會攞佢落去，唔會攞佢落場玩咯，因為我見咧大家。有漆嗰啲咧，佢撞得即係真係會撞花咯，然之後係會甩漆，咁我就唔會咁樣對待呢兩隻啦，用翻啲平民啲嘢先落去玩啦。好 ，anyway 呢兩隻嘢都升咗唔少，最近有少少回落嘅。咁如果你問我收唔收藏得過咧，我覺得可以等多陣。咁如果你係急嘅，你見到之前6000幾蚊唔敢高追嘅話，咁呢家5500蚊，我覺得係抵買嘅。雖然我自己揀啦，咁但係我都最近擺檔見到好多人。都會一對咁賣咯，賣嗰個咧就多數都係單隻咁，但係大家如果有機會見到咧，其實唔追連號的話咧，應該係可以傾到一個幾好嘅價錢，所以就大家即管如果中意就即管去收呢兩對呢一對黑白龍 BWR， 始終係佢成 set 裏面最 iconic 嗰張咧，買呢啲係冇死嘅，即係擺翻2-3年有翻出嚟都係會好正。咁你全套得嚟，佢仲要做埋個彩閃嘅，呢啲係更加特別，超正。一定要襯翻殼啦，係喎！你哋自己會買啲咩殼啦？話翻俾我聽啦，留言。我最近都揾緊一啲新啲嘅 product 去，想襯下佢哋，襯下衫咯，係。但係有啲擴展圖，有啲人揾我咧，我就覺得0044貨呢一對 BWR 咧，就我覺得唔落擴展圖應該會靚啲，係咯，就係咁。今日快脆開咗2隻陀螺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唔知陀螺大家有冇玩咧？留言話我聽，我哋傾下偈。下次再見。最緊要俾個啱睇嘅俾個 like，跟住 comment 傾下偈，同埋 subscribe 啦。Thank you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